歡迎大家嚟到5月7號嘅影畫春秋。係啦，咁5月7號晚嘅影畫春秋咧，開頭哇真係水靜河飛喎，Kia。我相信大家一開始聽到我把聲同埋背影咁定局，都已經估到係咩情況啦。係啦，就係啦，大家咧都去晒咧，即係去開 T 嘅時候咧，其實你準備去浸溫泉啊？係啊，不過下星期先開畫，我哋唔好咁快先啦，唔好咁快嚟發溫泉趕住一睹佢嘅真面目啊！我神落版位嘅風采啊嘛，係。好啦，咁即係在座只係得兩位啫，就係 Gia 同埋 Ryan 兩位啦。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影畫春秋嘅時間啦。咁人少少唔緊要嘅，因為呢個星期戲咧都好多嘅，而且仲要清埋上個星期啲大片貨尾啊。都唔緊要，先嚟介紹本星期開畫電影先啦。嗱，本星期開畫電影其實數量都唔少嘅，咁我哋逐一介紹一下。先由一套，即係呢個星期我哋先由一啲比較有趣啲嘅電影開始啦。呢套電影何謂有趣先？呢個電影咧，其實呢個導演咧就有啲人好中意，有啲人就好唔中意。呢個導演咧就叫做丹尼波爾，定係叫丹尼保爾我都唔知啊。丹尼波爾啦，咁我叫開就係啊。咁之後奧斯卡最佳導演攞過啦，之後拍咗套127小時之後，好似花翻老本行，拍翻啲比較驚慄類型少少嘅戲啦。係啦，嗱，今次呢套電影咧，香港即係英文片名就好簡單啦 ，Trance 啦，中文版片名咧又要玩下嘢。嗰催眠前鋒又未至於太差嘅。唔係個片名唔係好差，但係香港張海報咧用咗荷里活嗰張海報咧，係一張相對比較核突嘅款式嘅係。我另一款海報我見到好七彩嗰款咧。係。我恐防係發行公司擔心冇乜人接受到嘅時候，決定用翻一啲大陸少少嘅海報㗎。大陸少少就係呢個一男即係兩男一女咁啊，跟住啊大家就喺度，然後跟住有個圓圈嘅中間咁啊叫催眠前鋒。但係其實香港一嬲以嚟嘅海報都係比較四平八穩取向多啲，即係揾笨啦。咁你例如有套戲係叫呢個原名叫 A 加星探，跟住改咗名叫紅謀嘅片，有兩款海報流出咗啦。個設計幾有趣，不過香港人唔知點解要用啲大頭嘅海報啦。因為嗰兩款海報分別就係片中兩個主角就係郭富城同埋張家輝啦，咁喺個私家偵探社嗰個場面嘅。嗰兩款海報其實設計得幾好。係啊，即係起碼唔係咁悶，係見到張家輝同郭富城嘅大頭，而同時佢兩個人嘅髮型都係比較有趣咯，係即係比較潮嘅係。咁唔緊要啦，嗱呢一套啦就係催眠前鋒啦，咁賣點咧就有呢個咧已經係不停咁走下坡嘅呢個詹士麥艾禾啊，詹士麥艾禾又唔係不停咁走下坡嘅，不過開始接嘅戲都好似冇之前咁arty咧。係啦。咁都冇乜辦法啦，咁好啦，咁即係其實賣點都唔少喎，除咗一個男主角詹士麥艾禾，好似女主角都仲有一個女主角就係罪惡城嘅其中一位女演員啦，咁佢個名比較難讀，我亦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唔緊要，另一位男角就係黑天鵝嘅雲素卡維啦。係啦，咁唔緊要啦，咁嗱跟住落嚟咧，第二套片呢套電影咧人就相當之多啦，呢個電影。咁呢個中國 3D 發行啦，唔知點解嗱，真係要講下呢個古仔，呢個古仔好有趣。呢套電影咧叫英文片咧好直接咧，就係 Bad Wedding。中文片咧都好直接啦，非常大分啦。係啦，非常之大分啊！咁點解我會話有趣咧？就係因為呢套片咧就咁正式上嘅時候咧，另一套倉咗好耐嘅英超有情人咧，繼續倉落去啦，又由5月30一直到落去6月20嘅係。咁英超殺波之後，英超迷可以專心睇英超有情人啊！可能都唔使睇㗎啦，已經即係大家睇住已經睇咗㗎啦。咁非常大分啦，咁即係其實就可以話老中青演員都有啦。其實比較有少少斷層係中嗰代唔夠中啦。係啦，即係通常都一去就去到呢個 Robin Williams 或者係呢個羅伯嘅。呢套戲係完全一套群戲去講個婚禮，但係佢都拍得唔錯，陣間可以講下。係啦，咁一陣間可以講講啦。好啦，嗱跟住落去啦，咁之前咧安樂咧就好興呢個分拆上市嘅上集咧，呢個相愛的約定啦，咁大家睇完個上集俾佢昆完水之後啦，而家又俾佢昆多次啦，因為下集就啱啱推出啦，又嚟
嚟。咁唔係你睇完上集唔一定要睇下集嘅。咁啊係，即係睇你咩片啦，即係有啲片啊唔係好需要睇上集嘅，咁唔使睇啦。咁即係要睇嘅都可以有方法睇嘅。跟住落嚟介紹下呢一套電影，我覺得呢套電影真係咧同政府國對着幹嘅電影啊！呢套電影，喂呢套戲啊英文片咧好直接啦 ，no 啦。係啊，哇唔知係咪近日啲反對團體應該用呢一套片做宣傳呢個巴勒斯坦啦。咁中文片咧叫向政府說法啦。係啦，咁啊包括1億嘅係。咁內地會唔會上得到呢套戲咧？不得而知嘅呢一套電影。好啦，嗱咁呢套電影咧，其實係講咧1888年咧呢個智利嘅公投咧作為一個題材嚟嘅。咁後邊都幾有趣嘅一單嘢，睇下有冇機會去講啦。嗱，跟住落嚟講下呢一套電影啊，呢套電影咧係一套日本片嚟嘅。咁呢套日本片咧個消息就係話咧，因為某一位演員咧係屬於某個事務所嘅關係啦，佢嘅相係唔可以喺網上面去到流傳嘅。其實唔緊要啦，佢有冇佢樣喺度都冇大出事。因為大家都唔係好想睇嘅。咁我睇演員陣容啦，演員陣容方面咧，包括有呢個咧殺戮都市嘅義工和也啦，整個20世紀少年嘅風川月之啦。聽見呢兩套勁作，大家都明白呢套電影都好勁啦。呢套電影叫做 DNA 白金數據，咁啊改編自東野圭吾嘅小説啦。文説片長134分鐘咧，有冇加票價先？冇加票價，但係話個估就好似10分鐘都已經講完嘅咯。咁啊，覺得好有風格化，好好睇咧，我就冇睇啦。即係呢啲片咧，我哋都唔係好夠膽睇。好啦，5套片都講完啦，當然我哋要講下本週嘅勁作啊！呢套電影真係犀利，呢套電影啦，即係完全上走馬都唔知。係突然間就發咗出嚟，呢日仲要播唔足5場。嗱，呢個咧即係可以講啦，呢間發行工作室咧都係話間唔中都有啲令你意想不到嘅電影。繼舊年5月份嘅台北飄雪之後咧，今年又嚟一套勁嘢啦！呢個電影咧係馬來西亞嘅電影嚟嘅，導演叫做羅德明。我哋睇睇演員陣容啦，演員陣容亦都非常之咧令人咧感覺非常之咧，梗係有僵屍新戰士嘅周秀娜，同埋美麗酒吧嘅林家棟噶，即係好奇怪一套馬來西亞電影係用上呢個香港嘅卡士去演。係啦，好啦，片名紫月亮，紫月亮英文片名都直接叫 Paper Moon 嘅喎。但係睇佢其實海報設計都唔錯嘅。但係我想睇四冷門多啲咯。冇得辦法啊！好唔緊要啦，咁啊票房系統故障關係啦，淨係有星期4嘅票房啦，都照循例同大家睇一睇啦。票房方面排頭位，睇咗紫月亮嘅票房先。紫月亮咧喺第一日係放咗3場咧，票房係870蚊。我都好啊，有幾好多人睇過，至少17位，比我想象中多。係啦，我話小弟星期5睇嘅就係1人包場嘅。原本我諗住睇嗰場嘅，不過天雨關係。我決定為咗唔好淋病字，我就冇睇到。107分鐘嘅絕對唔緊要啊！嚟緊有溫泉可以俾你浸啊！好啦，我因為睇紫月亮都幾乎係可以1人包場嘅關係底下咧，太興都會比較凍。唔使驚啦，上星期呢個前秘密亦都係1人包場㗎嘛，據聞係。都 OK 喎，呢間戲院都加油啊！係啦，好繼續啦，睇下排頭位啊！排頭位呢一套電影係迪士尼發行嘅《鐵甲奇俠3》，都冇咩好講嘅真係。其實你講排頭位，大家都知係咩戲，其實爭到抽個數係幾多嘅。星期4 146間596場291萬，累積8日6061萬。6061萬就8日，咁上到月尾嘅時候會唔會破到億咧？相信都有啲機會嘅，最緊要睇下啦，嚟緊呢個星期6有個衝刺通常點嘅啫，因為嚟緊好似有呢個Star Trek 同佢分一分啲票源。係啦，有啲週末嘅優先場去到獨客水先嘅。好啦，咁到時睇下點樣啦。好啦，票房排第2位啦，當然係3套新片輪住嚟啦。咁排第2位索士發行嘅《催眠潛空》。個催眠潛空話晒都掛住呢個奧斯卡金像大導演嘅銜頭，咁3位演員又未知話太陌生。32間165場咧，開25萬嘅，咁睇落去咧，同291萬當然相差大截啦。睇下入場人次咧，咁啊鐵甲奇俠3係46，催眠潛空係22，咁都還不是太差。累積埋5月1號，因為其實已經5月1號上咗畫啦，2日累積就89萬。咁啊，希望都三三正正啦，套戲始終坊間口碑都唔錯嘅。係啦，咁啊，據聞發行公司話，如果咧個票房咧累積票房有鐵甲奇俠1日咁收得啦，都已經好難得啦。咁相信都要睇翻邊日咯。係啦，呢個可能都有嘅。如果你話星期6日上星期第一個星期6開場1萬就真係好難咯。有難咯，因為後尾會有套殺出又唔會翻一分啲票源咧，都冇乜機會嘅啦。好啦，嗱，我自己睇票房跟住排第3位啦，就係呢個中國 3D 發行嘅呢個非常大分36間152場，開畫17萬，咁啊每場平均得
16個。不過 VN 好似唔錯喎，VN 非常大分，某程度上佢有少少揀錯檔期嚟上啦。冇理由對住一套出面前鋒，一套日期13都照噏呢個檔期。咁啊，但係其實係有另類客源啊嘛，即係片種又唔同喎。其實唔係另類客源嚟，都係主流客源嚟嘅。冇客源啊嘛，跟住要死。不過要等佢哋睇完晒啲催眠前鋒啊。但我覺得其實催眠前鋒係一套幾千面嘅片嚟嘅，其實我程度上係。又未至於太偏咯，不過我想知翻嚟非常大分嘅票房同埋呢個夠分365日票房會唔會相差好遠咧？開話嘅好啲，夠分365日都10幾萬㗎咋，又係即係仲低一啲添㗎。咁同你將啲鋪多升啲嘅。係啊，好嗱，跟住睇落去啦，跟住睇下啲呢一套咧，因為而家真係咧得一間戲院做得過1-2場咧，咁數字當然唔差㗎。所以我都約定後篇1間2場安樂發行第一日8300蚊，每場人次60個，唔知計唔計煙西嗰啲落去啊？我哋咪應該邀請會睇咗呢套戲嘅朋友上嚟講一講套戲嘅，有時間先算啦。應該有位朋友去睇咗上下集嘅喎。係啊，好啦，跟住睇落去啦。嗱，跟住呢一套電影真係完全反映香港人係政治冷感㗎。向政府説不，3間12場開畫第一日6900。冇辦法，喺我印象當中，幾乎所有同政治題材有關嘅電影喺香港都係個票房慘淡。係啊，而且呢一場咧，直頭好似話張海報咧曾經改過嘢嚟㗎，呢張即係話唔知意遮是熱血公民嘅4隻字啊嘛。唔知發生啲咩事，係咪有啲遮咗都冇咩人留意到㗎啦？都係啲河蟹事件嚟啫，唔緊要啦。好啦，咁頭先指月亮講咗啦，我哋講下仍然咧喺度咧，即係喺度吊緊尾嘅電影，睇下個票房走勢點樣啦。先嚟介紹呢一套有小3嘅元素嘅電影《北京遇上西雅圖》，哇！仲喺佢第36日上嘅時候，票房排第5啊！喂，其實《北京遇上西雅圖》，我行經一個主流戲院，即係我成日行經嘅 Palace ATM 咧，見到其實佢每日安排嘅場次都幾多嘅，即係雖然係自己公司嘅嘢，但係都要佢票房support到先做到嘅。11間14場收29000，累積36日983萬，應該過到千啦，應該可以搞定慶功宴啦。係啦，好啦，然後繼續睇票房表出現嘅有獨佔。環亞發行8間15場27000，累積咧479萬，睇嚟都仲有機會過到500萬啊！你同呢個高海拔之戀2嘅票房相差得遠唔遠咧？相差好多。好啦，跟住落嚟啦，新咗發行呢一套電影有下架，福音戰士新劇場版 Q，7間17場仍然收26000，累積9日，場數唔多，但係都收到129萬。其實好多我身邊朋友都成日問我，喂，呢套戲幾時香港上？我唔係做電影發行，我唔知嘅喎。你會唔會選擇去做呢一行啊？但係拖到今時今日香港先上，已經係日本以外嘅第一個國家係播翻呢套Q嘅。係啦。但係不幸地同時，日本人哋已經推出咗呢個藍光嘅影碟啦。但係都有客嘅。好啦，跟住睇落去啦，呢套片係枕住都有客嘅，《東京家族》。高先發行3間5場，仲收14000蚊，仲高過呢個新同樣高先發行嘅向政府說不啊！冇辦法，東京家族始終都有啲聲賣下之餘，佢其實本身改編自一個經典，都好多人想睇一睇嘅。係啦，咁累積有56萬啦。值得一提咧就呢一套啦，《紅毛》。我估唔到累積去到958萬啊！喂，其實坊間聽到口碑都幾兩極嘅，有啲人就好唔中意，有啲人就好中意。係啊，咁但係其實始終都係一啲新嘢嚟嘅啫，阿彭順都。我覺得對彭順嚟講呢個反應唔算差喎。我覺得要對阿彭順公平少少，因為好多人咧一味對阿彭順嘅片就一味鬧，哇！當然啦，佢拍嗰所謂內地嗰啲所謂鬼片當然好難睇啦，嗰啲咩夢遊啊嗰啲咧，夢遊啊、重眼啊，係嗰啲令大家夢遊啦。咁但係其實佢呢個系列相對嚟講比較好一啲嘅，而且咧亦都咧呢個片亦都係已經結束咗阿彭順咧就係再次玩呢個中港呢個踩鋼剪嘅系列嘅啦。其實對一套電影有兩極化嘅口碑出到嚟，其實唔一定話係遲，起碼佢係一定佢有佢可取之處。先至會有人有啲咁嘅反應出到嚟。係㗎，咁呢樣嘢都幾重要啦，呢樣嘢都。我都幾期待彭順都可以回勇啦。係啊，唔好回堂就得啦。係啦，嗱講翻啦，呢個星期咧，咁啊開畫電影當然有好多啦，咁我哋開始講下戲先啦。咁嗱，其實要講戲咧，呢個星期當然我哋一陣間就要講翻呢個《鐵甲奇俠3》啦。咁但係我又想咧，即係嗱，今個星期咁多片咧，我又想咧講一部咧
即係大家明知難睇電影咧，去一齊咧，去感受一下有幾難睇呢一套電影。你覺得難睇會係邊套咧？會唔會催眠前空咧？我覺得催眠前空咧點都會好啲嘅。嗱，呢一套電影咧，連阿詩人你都唔敢挑戰啦，因為天與關係。因為天與關係加上身體要緊，我就決定身體要緊嘅。哦，當然啦，即係以身體為先嘛，咁即刻俾2粒藥你啊！呢個電影犀利真係。我都冇諗過，真係竟然喺香港度上到畫㗎。呢個電影咧，其實喺馬來西亞咧1月已經上咗畫㗎。喺香港宣傳，竟然仲有呢個大型嘅紙板宣傳先犀利啊！呢套電影真係。咁呢個大型嘅紙單係擺喺邊度宣傳咧？擺咗影藝戲院嘅，因為只係喺影藝戲院獨家現影嘅啫。咁呢個宣傳作用恐防不大喎。係啦，嗱呢套電影咧，卡士相當之勇猛嘅。嗱，導演羅德明我都唔知係乜嘢嘢啦，但係演員陣容真係犀利。即係呢個演員陣容咧，真係可一不可再。即係飾演情侶嘅係會有僵屍新電視嘅周秀娜啦，拍上呢個咧美麗酒吧嘅林家棟啊。唔係林家棟嘅造型都幾似美麗酒吧。係，唔係佢根本就係做緊美麗酒吧嘅嘢啊嘛。美麗酒吧2支指月亮。哇！真係攞嚟咪，仲有一個不知名嘅人叫曾國輝啊。同埋不知名人就喺馬來西亞好紅啦。係唔知啦，係我哋不知名啦。咁啊呢個電影叫《指月亮》，咁啊講講呢個劇情啦。呢個電影劇情咧係講呢個咧，其實有人話好似有瓊瑤嘅特色。要睇瓊瑤，所以夜晚喺屋企睇電視都得。係啊，睇瓊瑤咧，其實你睇翻《情深深雨濛濛》已經可以㗎啦，呢啲。或者睇呢個咩人兒何處飛咁樣。哇！完全唔知係咩嘢嚟㗎。咁啊，其實係講個兩代之間嘅苦戀嘅故事嚟㗎。咁啊先咧，其實咧佢係用一個插圖嘅手法，不過咧小弟先用呢個順序嘅方法咧嚟講翻個古仔出嚟先㗎。咁啊先嚟講25年前啦，呢個窮家小子呢個陳天頌就呢個曾國輝飾演啦。咁啊跟住咧就戀上咗一個咧逃跑出嚟嘅呢個千金小姐高思琴。高思琴咧就係呢個咧周秀娜去飾演嘅。咁啊兩人苦戀咧，咁當然又要私奔啊，又走去啲荒山野嶺啊，少不免有反打鴛鴦嘅情況出現啦。跟住係啦，亦都會出現就係當然啦，男友都要毒打啦，然後跟住經濟拮據啊，跟住呢個咁嘅陳天頌啊一路都揾唔到工啊，又即係做嘢態度又差，搞到即係生活好痛苦啊，而呢個千金小姐始終都係養唔熟㗎啦，當然就咁結果跟住搞到落去咧，就有啲所謂施暴嘅場面啦，即係搞到要同呢個同屋主咧就要嗰啲交租咧，就要用呢個耳肉，即係要做去賣身嘅係。有冇子宮賣我就唔知啊，咁跟住就搞到我分咗手啦，分咗手之後咧，跟住當然就去到跟住原來發現咧係有咗骨，跟住就發現咧25年之後啦，呢個昔日嘅陳天頌由曾國輝飾演咧，突然之間變成林家棟啊！哇，幾犀利嘅真係！唔似樣啊，其實係相當之唔似樣嘅，而見到林家棟係個以翻咧打擂台之前嘅烏嘴狗嘅造型獻世啊，拍得住美麗酒吧嘅造型㗎，真係。咁啊，非常之頹嘅呢個咧，呢個林家棟咧，咁啊，淨係識一樣嘢就係整風箏嘅啫。咁啊，突然之間咧，有一個咧貌似呢個咧高思琴嘅人叫做高曼華，高曼華呢個角色咧，繼續由周秀娜去飾演嘅。咁啊，跟住咧就令到咧就開始咧就去到咧令到呢個咧故事就由呢個咧呢個中年嘅陳天頌咧望到呢個高曼華咧，然後慢慢咧去到湧現翻昔日嘅回憶，又有依家嘅回憶，又去到嘗試再度相戀、再度私奔嘅情節㗎。最後係點咧？最後當然呢個古仔特別係要隱藏呢啲嘅殺機㗎。咁啊嗱，講下個指月亮係一個懸疑片嚟喎。係啊，估唔到指月亮係一個懸疑片，因為去到後段嘅時候咧，非常之有趣嘅，一後段嘅一啲咧情節嘅轉折位咧，係拍得住啲當年經典《異空危情》入邊咧呢個名古屋月餅嘅情節嘅係。異空危情都已經係一代名作啊！係啊，異空危情都係話咧近年難睇嘅極品嚟㗎。但呢套係出現完一個咁大嘅情節之後咧，仲有一啲咧更加高興係因為要玩科技嘅關係咧，係要喺隻眼嗰度望住係俾火車撞嘅場面啦。點解玩科幻咧需要？可能覺得科幻元素收得啩，咁但係呢個係結合咗科幻嘅元素。不過呢套咧其實唔係好科幻，係好虛幻。點解咧？周秀娜個角色咧要分兩個年代啦，兩個年代個樣係差唔多啦。咁啊嘗試以兩個年代嘅款係點樣咧？窮嘅，即係當年嘅千單小姐咧就唔係點化妝，跟住咧去到現代呢個周秀娜飾演嘅呢個咁嘅高曼華嘅角色咧就濃妝豔抹，而且咧完全感覺咧係好似做性工作者啦，多於係一個千金小姐嚟㗎。咁但係又咁喎，
啲裝咧，現代呢個高曼華嘅裝咧又似龍似淡。咁神奇？係啊，以為戴咗 3D 眼鏡去睇啊，我以為係一個係阿媽，一個係個女嚟咁樣。完全唔係好知啊！嗱呢樣嘢，即係睇見亦都好恐怖噶。嗱呢套片片長咧去到107分鐘嘅，咁但係咧就基本上由於兩個時空咁樣就可以撳大量嘅波鐘咧，對於兩段感情描寫係近零㗎，係毫無感動嘅位置喺度㗎。107分鐘都幫唔到啲感情出嚟。係啊。而當然啦，即係呢個由於頭先講啦，結局即係呢個所謂結局係長達10分鐘㗎。咁10分鐘嘅情節，如果唔怕穿橋啊，穿橋嘅情況咧，當中包括咧就係周秀華呢個角色咧，即係高曼華角色係高思琴個女，翻嚟就要揾阿陳天送呢個報仇。咁報仇出現咧，先嚟出現一次本能嘅情節，就係做愛嘅時候想殺人，但係又殺唔死啦。咁但係畫面方面咧，就類似一啲咧係阿嫂嘅情節，插咗幾下嘢㗎。跟住又唔知佢死唔去之後咧，跟住又相同嘅時候又再插阿林家棟一嘢。插完之後咧，就跟住林家棟就動咗喺度，好似鹹魚咁樣動咗維持大概幾秒鐘㗎。咁然後跟住阿周秀娜就自己去火車死啦，咁但係撞火車死嘅時候咧，撞火車嘅情節又維持1分鐘啦，然後慢慢影架火車嚟啦，即係周秀娜毫無表示，然後跟住影住個眼球望住架火車咁樣，咁就完啦。未完啊！你以為完嘅時候，跟住咧去到夜晚嘅時候，又影翻死咗個林家棟坐喺度，同當年嘅呢個高曼華已死咗高曼華重逢嘅場面。最後就要放下月亮，放下呢個指月亮嘅風箏嚟到回應個主題。呢係科幻懸疑靈異片嚟喎。即係明明係一套已經可以吸沙匹嘅結局嘅電影，就要喺度拖多10分鐘喺度，即係完全睇落去咧係有呢個虐待觀眾之嫌㗎。嗱，小弟覺得啊。咁我咪應該慶幸我，因為天主嗰係地嗰一劫咧。唔係啊，你應該係選擇即刻去觀看嘅，呢點發言人啦，知嘅。咁啊，講下演員嘅表現啦。嗱，演員表現方面咧，咁啊，周秀娜咧，其實演現代角色咧，其實都比較接近佢，咁所以演得嚟咧都上樣㗎。但係你叫佢演翻咧25年前70年代嘅角色咧，就表現相當之吃力啦。咁林家棟咧，林家棟都其實好耐冇乜作品出現啦。同埋林家棟有寒戰，寒戰我都已經唔係好記得佢啦。有寒戰，咁林家棟嘅表現就係維持喺美麗酒吧嘅水平㗎。咁因為其實呢套片亦都唔需要林家棟演任何嘅嘢，咁啊都冇乜辦法啦。咁至於話曾國輝呢個角色，呢個咧馬來西亞呢個比較受歡迎角色咧，係為全片提供大量嘅恥笑嘅位置㗎。因為佢嘅神情表情咧，完全係同一個智障嘅小朋友係冇分別㗎。咁啊，當初周秀娜角色會中意佢咧？唔知啦。咁人哋啲愛情係盲目啊嘛。OK。係啦。咁整體嚟講，其實呢套電影都可以話咧，古仔非常之老土啦。演員表現又突兀啦，情節又好唔合理啦，又拖啦。其實入去睇都有啲度日如年嘅感覺。咁正。係啊，嗱，啲人嗱，仲有光陰臨入場去睇啦，仲有聽日啊，星期4有冇得上得唔知啦呢樣嘢？呢個都冇啦，真係好入呢啲影係要安排其他戲要上。呢樣嘢就等佢哋自己搞掂啦。好啦，講到呢度，我哋不如去廣告先，轉頭翻嚟咧，繼續影畫春秋講話，講下其他電影，轉頭翻嚟繼續。好啦，咁講到翻嚟咧，就影畫春秋時間啦，都嚟多些少人啦 Atlas 同埋信宇咧，我哋人數增長係100%嘅。係啦，因為其實頭先咧嗰套片咧，其實大家咧應該咧可以咧星期3咧補睇翻呢套《指月亮》嘅極品啦，有呢個咧同嗰次係有僵屍新電視嘅周秀娜加上美麗酒吧嘅林家棟嘅演出嘅係，咁我哋係時候都要講翻一套大片啦，雖然咧遲咗1個星期都好啦，呢套片唔講又好似唔係路嘅。咁呢套係咩片嚟咧？死啦！大家即係 air 咗咁耐啊！呢套係《鋼斗奇俠3》，係啦，《鋼鐵俠3》啊，即係內地嘅版本係有特別版，亦都十分歡樂嘅係。喂，在座有冇朋友睇到個內地版？邊咁睇啊？好似一票難求喎。內地係要炒黃牛炒賣呢個《鐵甲奇俠3》嘅票。唔係，你上去睇呢個原名《人間蒸發嘅溫泉》都可以改睇。咁啊，講翻啦，呢個 Iron Man 呢個話喺香港嚟講咧 ，Iron Man 都十分之難買飛啊，都可以話，即係呢套片係用2D拍嘅，唔知點解咧？大家對於 Iron Man 3D 的飛咧，都好渴求喎真係。嗰啲大時大節呢啲
大片咧，Iron Man 係先有生意做嘅。係，咁啊嚟緊都有呢個《星空奇遇》啦，更加高興嘅當然戲院亦都咧咬住唔放咧，係採取呢個咧，即係 DVD 啊，即係又加上加嘅方法啦。咁啊計去年嘅復仇者聯盟應該全年票房冠軍之後咧，即係呢個 Iron Man 3應該可以，後尾應該超越咗佢咧，應該會係。好難講㗎啦，8日就6000萬啦票房好恐怖其實真係。即係最高票房收入嗰日係1100萬啦，一日係收，真係非常之無奈嘅真係。咁冇辦法，冇人同佢對合啊嘛。係啊，係冇人同佢對合啊，非常之無奈嘅。咁講翻轉頭啦，嗱呢套 Iron Man 咧都下第3集啦，咁其實仲有啲咩可以拍咧？係其實佢拍嘅嘢好多嘅，係佢最緊要係拍翻好啲。咁不如大家先嚟講講呢個情節係點樣啦？不如咁啊呢集就緊接住復仇者聯盟嘅故事發展落去啦。咁啊 Tony Stark就患咗呢個焦慮症啦。就唔瞓覺，成日掛住喺度研究呢樣又嗰樣，咁去到佢條女阿 Pepper 都發現，咦你好有問題喎！佢甚至乎係咧係裝假搞對條女咯，係，即係求其揾個電動操控嘅 Iron Man 嚟到招呼自己條女嘅係，一小不免每一集都會有奸角出現嘅，奸角就去係啦，今次呢個奸角偷襲嘅時候咧係。佢就唔知流落咗邊度，然之後點樣去慢慢醫好自己啊，整好套甲啊，跟住報仇咁樣咯。係啦，嗱咁啊講講啦，呢一集咧咁啊一開頭咧就先係一個回憶嘅，係主題咧係有呢個咧為英雄主演嘅呢個心魔嘅情節啊。咁我先嚟講翻當年嘅呢個咧，咁當今次嘅奸角咧非常之高興嘅，咁其中一個奸角嘅源頭咧就嚟自咧逢親片咧都好似唔認得佢嗰曾經演過拯救太空1號嘅呢個街之爺㗎。一開頭咧佢係宅男造型啦。係啦，跟住事隔咗好多年之後就翻嚟揾啊 Iron Man 知道咩啊？傾生意啦，傾生意啦，咁傾生意，跟住溝埋佢條女報仇啦。係啦，跟住溝條女嘅時候，跟住 show 自己個大佬俾佢睇啦，當然就係有特別啲溝得平嘅。係啦，大佬冇電波啦，當然就成見到成個大佬啲範圍啊，跟住唔知點解啲人好似咧，完全嗰種感覺好似睇神奇四俠嘅感覺啊，跟住係。咁啊，同時忽然間咧，全世界所有嘅電視台頻道都忽然間俾一個神秘頻道咁樣就入侵咗嘅，就係一個叫自稱滿大人嘅物體咧，就向我哋宣揚呢個咧要統治全世界嘅信息。就分丁士利飾演嘅滿大人啦。係啊，咁啊跟住就搞到好頭痛，然後 Iron Man 當然就好犀利地咧，就公佈自己嘅地址啊，俾人咧去到再入參觀咧，即刻遇襲嘅係。哇！好未完就已經俾人炸埋間屋添啦。係啦，咁啊跟住就搞到一大輪之後啦，跟住當然係自己搞到自己乜嘢都冇嘅時候咧，然後就出現即係去到如何去到就呢個絕地大反擊啦。係啊，絕地大反擊嘅情節就類似一啲12生肖嘅款式嘅嘢出現嘅係。仲鬼！係到底係咩嘢咧？大家入場睇啦，呢一方面就。其實都幾精彩㗎，呢個終於室會化堆成為呢個新近榮博士咧，點樣去大家咧係呢個用呢個家嗰啲咩家庭用品。嗰個土法煉鋼嘅方法去整一啲槍啦。係啦。完全呢種感覺好有趣，好有衝擊風火線咁樣喎，真係。佢原來係一個土炮嘅武器製造商。係啦。佢整呢個土製菠蘿嗰啲。係可以喺一個小朋友嘅屋企咧，用一隻限量版嘅手錶咧，有啲好特別嘅用途啊！唔好講上啲太好受歡迎啊！啲嘢錶真係。係啊，有冇話慳隻啊？係咯。嗱，講翻套戲係好慶幸今日終於換咗導演啦。係。咁導演之前係都有做下特轉嘅，做過保鏢嗰個啦 Happy 啦。佢今次淨係只係即係拆轉咗部分。其實我又唔知佢原來係頭兩集嘅導演嚟㗎，我覺得佢哋嘅做戲又唔錯㗎。嗱，佢做戲好啊，做得好嚴，因為佢好明顯回晒紅。都要炸暈咗佢啦嚇。唔係今次唔係咁，佢都出咗大量嘅場面嘅，最主要嗰啲暈嗰個場面啦，最主要係嗰啲指手畫腳嘅場面啦，咁其實都 OK 嘅都。我係唔使用 iPad 嘅啫。係啊。相當之無。我覺得今集好睇翻係因為佢即係講翻中年，主要講佢呢個人性嘅一啲事。即係上次就太過好表面上次係想講佢明知自己有病啊，仲成日開支啊，唔知做咩，真係唔知做咩㗎。係成個世界影住個 Tony Stark 唔知自己做緊咩。咪喺度無啦，我係就完啦，係就打大佬啦，打大佬同其打兩嘢又收工。
唔係，即係佢好似放緊暑假咁樣咧，知道咧差唔多咧要開學咧，需要做暑期作業咁樣。呢套戲我玩咗120分鐘啊，真係9萬幾咯喎。咁啊收咗呢個復仇者聯盟嗰啲成功嘅一啲元素咧，咁啊佢將呢個通殺包都還原翻做一個人啦，都有病，都有焦慮，都有恐懼啦。即係今次仲衰啲，即係連副甲都冇埋變啦。混淆自己係究竟係 Iron Man 定係其他嘅。係啊。但係最後都諗清楚自己嘅點樣行嘅呢個。同埋佢今集佢某程度上都玩翻上一集要玩嘅嘢，但就成功好多。第一就係 Tony Stark 知道自己就嚟死啦，有個病啦，然之後點樣面對個病。今集咧就係講佢經歷過復仇者聯盟，然之後差唔多死，然之後死唔去，然之後就有焦慮症。佢點樣克服呢個病，同埋繼續拯救呢個地球啊！哇，其實應該係揾你點分過，你只係。其實我覺得好得意，佢嗰個焦慮症嘅時候咧，諗住嗰個黑洞咁樣，佢真係見人驚成咁咧，係。唔係真係有啲真係你焦慮嘅時候，真係有啲位咧，真係會令你焦慮。如果大家睇翻咧近日一套叫《催眠前空》咧，其實諗起碼一隻生果都可能有呢個回憶㗎，係。咁嗱講開呢套片，我覺得其實因為你講人性，因為其實本身 Iron Man呢個角色係好屈機嘅一個角色嚟。如果你真係啲對手咧冇翻咁上下咧，就你真係冇發講開人性，其實係冇嘢好睇嘅，基本上。其實今次佢個奸角都係好典型嗰種奸角嚟嘅，即係嗰啲咧即係以前係梅德德咁，而家一招得講開嚟講係有車住失望嘅，天票喎，不過呢度就無謂，即係雖然好多人都睇咗啦，但係無謂喺度睇。係啊，冇辦法，因為要打入某一個市場，就需要一啲調整。係嗱咁樣講啦，即係因為你要打入內地嘅市場啦，咁啊內地嘅市場咧令到咧范冰冰咧係會有3句嘅對白嘅係，咁啊有3句非常之無聊嘅對白嘅係。係黃浩琪喺呢一個國際版裏面都只係出咗一個 topic，同埋講一句你好嘅係咪？係啦，你好已經夠㗎啦。大堆兩個導演話呢啲嘢係全部都唔關佢事。可能你好係佢拍嘅。其實呢啲即係就算佢再加多幾個戲份，對到戲都冇乜關係。係啊，其實佢出真係對部戲冇乜，即係根本就冇作用嘅。係啊。不過今次就嗰個奸角，即係其實有啲人即係因為同呢個鐵甲奇俠咧嗰啲原著嘅人咧就有少少不滿啦，因為佢哋發覺呢個奸角就分拆成為2個人，咁大人就變咗一個有雞同唔恨嘅壞女啦。咁其實幾得意嘅，因為咧即係大家睇嗰套戲都知道，其實佢係一個壞女嚟嘅啫，即係俾人送上戲嘅啫係。即係其實我覺得係我條度影射緊某一個政權嘅係。當然大家明白嘅呢啲就，咁但係又唔可以講太過出面啊嘛呢啲嘢。咁即係大家明白啦。咁即係呢啲即係畫面上演嘅嘢，同實際上面演嘅嘢，即係去到中段解釋嘅時候，又好有呢個王晶呢個組合大戰拉斯維加斯嘅呢個意念喺度嘅，其實都有。呢套戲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反而係多咗嘅，比之前即係尤其是即係佢又用啲夾嚟搞笑啦，都同埋玩啲同阿德查嗰個關係我嚟搞笑啦。咁但係我覺得今集係好睇在人嗰方面咯，即係頭先都講係Tony嗰個轉變啦。但係反而如果想睇鐵甲嘅話咧，其實呢集可能失望咗少少，因為佢吹下嘅時候其實出咗，即係今集都講咗好多唔同嘅型號出咗嚟㗎嘛。咁但係最後只係喺嗰一幕咧，即係大集會嗰度，其實每一隻都係出咗1-2秒咁樣。其實感覺上有啲似新世紀福音片。即係好似係。即係講緊文煙咯，有啲你望到都未必認得佢係咩樣。我反而好中意係今集講 Tony Stark 佢勁，其實唔在於係個甲本身係佢個頭腦，佢好聰明，佢發明咗好多武器出嚟。上一集忽略咗啦，第一集就輕輕帶過啦。咁佢就都會用好多好土炮嘅方式，整咗好多武器出嚟，去打啲基本上都唔係人類嘅人，所以就係人好睇啲啦。同埋佢同即係佢同個小朋友個互動其實好好睇，同翻黑人即係同個長官當時做入去即係入去救總統我都好睇嘅，即係有啲似軍天堂我覺得係。即係其實你可以咁樣講啦，即係今次其實玩個格局其實，即係呢套片其實出現一個樣嘢咧，其實佢有一樣嘢係好難避，就係個格局一定要越玩越實。咁你當去到即係1、2集都玩完之後，咁今次連總統都玩埋一份，咁再加上就係你之前都已經講過，都係同上一聯盟嘅關係啦。咁你一定個故事要拍落去，你一定要拉，點都要即係夾硬揾啲嘢拉攏一下，咁都今次喺個劇本上面算係合適啦，我自己覺得就算係一個。咁整體其實即係娛樂性都好足夠嘅，好似。
即係比起第二集真係好好多嘅。唔係第二集係 hea 做咯，咁呢一集你個片長都相嚟講唔算話太過長，亦都冇話即係夾硬去拖嗰種味道喺度。佢啲識見好就收。即係呢樣嘢好重要，即係講真，個系列去到第三集你睇嘅時候，其實你要求其他嘅嘢咧，其實好難嘅。其實我都覺得算係叫做好圓滿咁，希望係完咗呢一個鐵甲奇俠。我覺得未必咯，因為復仇者聯盟會繼續拍落去。即係復仇者聯盟已經可能係羅拔唐尼最後一套啊嘛，好似話。呢個都未必係見到咁好嘅時候咧，應該係唔會收㗎嘛。即係等於呢個好似變形金剛都要拍第4集啦。係啦，隨住福爾摩斯又要拍第3集啦。雖然我覺得佢演活咗呢一個角色嘅，因為其實你一個角色你去演得好，你好難再揾第二個人去演啊。即係豬肉在前嘅時候，當然啦，個演員自己唔想演咧就另一回事啦。例如呢個變形金剛3都變咗個不知名嘅女星之後，就即刻火係咪觀。之前都係莎拉布夫做男主角？第4集就換咗麥克華堡嘅。哇！即係講下泰布夫魯啦，就即時變成電腦3集喎。前3集冇關係嘅。當佢見到識個生金蛋嘅雞咁就見石山嘅。有冇呢個 chat 咧？我哋知。我想睇電嗰啲，自從後拍第2集，咁冇嘢，即係你一個獨特嘢，其實基本上個功能係唔好令嗰啲觀眾太過失望，咁其實 OK 嘅，其實都即係以呢個作為一個準則。當你出現咗第2集嘅下限嘅時候咧，其實呢集望落去係比較上揚一啲嘅，我不得不去説呢一樣嘢。即係無論個節奏掌控啊，或者人物嚟講個功能性嚟講，都係比較強一啲咯，係。同埋阿貴利福拍得終於唔使佢淨係做花瓶啦咁。但係即係如果有之前佢攞奧斯卡影帝係咪影后嗰期有睇開佢咧，你不禁會慨嘆真係老咗好多。咁冇計，佢都畢竟有咁上下嘅年紀，同埋都差咗幾件。我覺得其實佢攞影后都係唔係好名副其實嘅，都係當年造就佢嘅啫。佢之後啲戲都爛爛地嘅。其實好多影后都係唔係像荷爾巴利咁樣都係。荷爾巴利有㗎分戲啊！嚟緊有啊，大家可以咁通過下。正啊，即係一路。呢個貴人拍得到嘅年紀，以佢個樣同埋呢個時候嘅狀態，仲可以喺一套以男性為主導嘅電影裏邊，仲有翻咁上下嘅演，即係咁上下嘅演出，咁你都係咁啊。係啊，就係咁啊。即係啲有時都真係好睇你今次個鋪排嘅今次，咁啊可以講講啦。街之人繼續咧，繼呢個拯救太空1號之後咧，呢一套片亦都係繼續冇咩表現嘅，亦都係。街之人係好奇怪，近呢幾年唔知做乜佢好似轉型做一個動作男演員咁樣。因為執呢個李安尼遜二攤啊，其實佢當年係幾好戲嘅，當年。即係 LA Confidential 嗰套，我係覺得佢係走出嚟好勁，但係佢又冇刻意去做一個一線嘅男演員咯。跟住近年就走去接埋晒啲好多我哋都唔明嘅戲啦。即係希望佢可以痛定思痛。但好似唔覺眼咯，即係越拍越好咩都接咁咯，好似。佢一拍嗰種Iron Man 3係佢近呢幾年都一個代表作嚟嘅。即係佢一拍到落去嗰種感覺，同呢個咧 Nicolas Cage 差唔多係最好嘅一啲。係好啲，起碼佢再個戲再衰嗰啲有好少少嘅表現，你諗翻個戲上都奇怪，近呢幾年啊 Nicolas Cage 同埋街之人都係喺啲英雄片先有好表現。佢哋合作過一次啊，嗰個潛行公義啊。哇！已經冇人記得係套咩片嚟嘅。其餘嘅戲佢兩個都爛爛地。即係你係一套比一套爛，其實令人講到感覺都幾無奈嘅，其實睇落去都。唔知係咪反而太爛咧？近年片雖然已經唔再入佢啲戲啦。都唔係啊，都有呢個幽靈車神嘅 BB 啊，應該都開始佢應該收斂一下嘅。係啊。所以呢個都冇乜辦法，因為其實你睇翻咧，環顧翻咧，即係其實都可以講講咧，鐵甲奇俠亦都係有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咧，就係咧，唱都係完全達到一個壟斷嘅水平咯。所以其實一間戲院咧，係全日只係得早場一場係播其他片嘅啫，其餘全日都播晒鐵甲奇俠，佢係有其他戲。咁冇計啦，即係嗰個禮拜真係冇其他戲嘅。同埋大家係睇2D 定睇 3D 版嘅？好無奈啊，因為 2D 好多都枯晒，同埋啲時間都唔係靚咧，咁我都係去咗睇 3D。咁但係即係講翻個 3D 效果咧，就真係冇乜啦。即係最勁係字幕啦都。唔係睇 IMAX 3D 就好啲嘅，咁小弟都之前去咗一輪即係外遊翻嚟咁喺呢個機場 IMAX 嚟到觀看咁。
還好啦，同埋因為都票價比較平咯，用翻18蚊嘅價錢嚟觀看到，係比一般 3D 還要平嘅，先真係唔驚。我同緊一樣嘢就係大家都知道親Marvel 呢啲英雄電影戲咧，一定喺最後噶嘛。咁喺 Rolling 嗰時候發覺其實佢哋今次佢哋臨尾嗰個 title sequence 同埋甚至嗰個翻呢兩即係呢3集嘅。唔係，即係我知佢哋個設計嘅好，甚至係本大人嗰個頻道嘅 logo 咧，都係有人即係特別揾公司幫佢哋整嘅，其實嗰個 logo 第一集都出現過嘅，係啊，即係一個咩十環嘅組織咧，即係都，所以其實係可以叫做係有啲關翻第一集，但係即係呢度都係講咗少少，譬如嗰個講咗個葉生，就係咧第一集佢幫佢攞啲佢，即係幫佢有嗰嚿心口嗰嚿嘢嗰個人嚟。又有啲邊仲話今次有啲生嗰啲白色嘅對白，好令到好唔耐煩。但係其實如果睇到最後，知道點解可以咁樣做啦，係。其實有啲原因嘅，你擺落去總會有啲原因，所以睇到最後咧有個乜嘢係嘅，雖然有啲人覺得好無謂嘅臨尾嗰時，但我覺得都係好得意嘅。應該係諗住鋪再拍多次變形俠醫嘅。未必嘅，變形俠醫係一個死源嚟嘅。哇！拍嘅都2啫，應該其實。係啊，你變形俠醫第2集 OK 嘅，不過我覺得話落就唔肯再玩啫。哇！唔好啦，真係好驚嘅，都睇佢呢啲。因為嘅嗱，你講翻咧，頭先講開話2D 嘅場數，我都係話今次真明顯地少好多。其實嚟緊咧，有啲片都唔知點解無端會有 3D 㗎，即係例如呢個大亨小傳，我到今日我都唔明白點解恨咗期嘅呢套嘢一路都。係啊，份月嘅，係啊，暑假咁啊，大家知點解啦？真係好驚啊！咁咧就係呢個紅紅魔方嗰個，係啊，有納迪卡比奧，大家都知道咩事啦。大家都明白啦，即係近幾年咧，迪卡比奧嘅演繹造型咧，每套片都一樣樣嘅。當年杜比仔唔杜比到啊！係啊，真係好驚啊呢啲。咁我都不用緊嘅，因為我哋未去到呢個星期節啦。咁啊見時間7:88啦，咁啊係時候講講下星期開畫電影。嗱，下星期開畫真係一個咧爛片嘅黃金週啊！真係一個8套電影獻世咁啊，每套電影都有令你咧係唔想入場嘅原因嘅，即係大家諗清楚，究竟下星期睇咩片啦？我都好驚，我係下星期捱唔住嘅，真係各位雖然有咁多主持，都可能咧冇一個搞得落手嘅。我哋睇下呢個星期開畫嘅電影先。先嚟介紹下呢套電影，呢個電影咧，哇真係幾犀利啊！溝啲片要溝翻幾廿年前嘅《驕陽似我》啊，作為賣點啊，真係驚。咁啊，可以話近日咧係呢個地產霸權嘅一個係例子嚟嘅。當呢個天台都可以攞嚟賣係冇圍欄嘅時候咧，我都無話可説啊！呢套電影即係完全形容呢個地產商啱天地方言。咁啊，質素為更加密食品啦，驕陽似我嘅組合啦。係啦，亦都咧亦都發行嘅都係驕陽嘅發行嚟㗎，係我已經睇咗係。近日已經出現咗一啲呢個頭麥食文個頭變咗梁振英嘅頭㗎啦。係啦，咁阿振宇覺得點樣啦？套片就唔係話好差嘅。係啊，咁 OK 嘅。好啦，跟住過嚟嘅介紹下呢一套啦，呢套應該會令大家有啲興奮嘅。呢個電影因為係有怒海航沙嘅荷爾巴利演出嘅電影啊。救心通話啦，片名好可嘅真係。救心呢個係冇啊，呢個冇片名嚟㗎。即係完全呢種做法咧，又係啲咩懸疑啊，又係救人哋嘅片啊，跟住咧就搞到一鑊紅嘅呢啲情節啦，係。即係呢個咧係湯臣發行嘅電影嚟㗎，我都唔明白要上呢一套咁嘅嘢真係。突然之間上過呢套咁，有啲今上年後邊一年一套㗎嘛，係咪啊？一年一套，咁我睇舊年嘅仲有啲波睇下，雖然套片好難睇，但係跟住落嚟嘅動作片又有一套，又係差唔多款式嘅，又係為咗救自己個仔啦，跟住唔知佢自己要走去做臥底，所以呢個情節係好唔合理嘅。加上片尾亦都非常之行嘅，竟然出自高登仙嘅發行啊，係火箭啊！演員組合係有啦，迪維莊信啊，係狂野時速嗰個啊，係啊，就係今年 G.I. 租嘅男主角。咁做咩唔近多兩個禮拜睇《狂野時速6》咧？我想問，即係呢啲片咧又係搞到咧一大鑊嘅，呢啲片真係又講毒品又講呢樣嘢，即係呢啲片又係好無聊。好啦，跟住落嚟介紹第4套片啦。哇！呢個片真係犀利啊！呢套電影就係一個咧唔知幾時突然間閃出嚟一個發行啊，即係片名《勝利人生》The Hammer。咁啊，人哋即係寫一個題材好健康嘅，係講聽障嘅小朋友如何克服困難嘅。
咁咩地方嘅名？都唔係好知嘅呢個係，不過唔緊要啦呢個。咁啊都即係見到埋咗一個小朋友啦，咁啊有呢個水影戲院係有甜秘密嘅組合，係影藝加上呢個 The Grand。咁大家可以期待下票房有幾好啦。好，跟住落嚟第五套電影嘅話，呢套電影犀利嘅，呢套電影真係嗱，繼疑空同星空之後咧，跟住有夜空。夜空係由呢個天馬發行啦。係啦，繼呢個咧，隨時係繼呢個人在舉頭之太舉之後咧，係再復一鑊之作啊！跟住之後另外一部唔係嗱呢套電影之前講個班底啦，咁啊人哋個監製之前拍過嘅包括有呢個咧午夜026嘅啦，同埋疑空嘅係。咁啊疑空喺香港個票房唔差嘅，都。咁啊，今次嚟到夜空啊，夜空啊好簡單啦，真係完全一個不如星空嘅背景嚟嘅，根本上係一個仰天長嘆啦，挖大個口真係未射啲嘢出嚟嘅真係。咁啊恐怖片咧就買一送一啦，跟住落嚟介紹呢套連第一集都冇上過畫，唔知點解要上第二集。魔鬼之戀2都係啦。魔區人2啊！嗱冇讀錯喎。係啊，唔係驅魔人，係魔區人2咁係鬼區人啦。然後咧，我嗰張海報本身同月尾嗰套咧，漢州驅魔16就差唔多，要係個2字嚟。又幾乎色又差唔多。我可以嘗試做呢個動作，但係小心啲啊！即係呢咬呢個動作咬齊就你自己死咗自己嘅事啊！呢個我其實睇翻佢個動作唔係太難做嘅。一家可以試下，人哋聲稱本年度最令人不安恐怖巨片啊！真係係邊個片？唔知啦。跟住就要講心寒程度咧，係挑戰經典嘅呢個驅魔人，但係點解叫魔驅人？仲要2添喎，真係唔好明白啊！真係講嘅都唔明㗎啦，呢啲係驅魔人第2集魔驅人。但係如果言以上都唔夠極品咧，小弟跟住咧推薦華語電影嘅極品巨片啦。本周嘅華語電影一共有2套極品去推介俾大家嘅。即係先嚟介紹第一套先，呢套電影咧，咁我都可以講講咧，演員陣容其實都好強勁嘅。咁分別有咧最佳拍檔之最佳拍檔嘅呢個咧鐘麗緹，有畫筆嘅柳岩，有怪獸學園嘅李燦森，咁還有咧就係呢個人哋叫做冰冷熱帶魚嘅陳樂反胃。咁啊，聞說呢間發行公司似乎都可能都冇乜點去入戲院睇過套戲啦。因為冰冷熱帶魚係呢套片咧喺內地 BT 嘅片名嚟㗎。呢套片其實原名叫做 Cold Gear，香港叫做冷血金魚島，由安樂發行嘅。呢個陳樂反胃即係呢個戀之罪嘅女主角啊。係啦，點解咁歐咧？要用呢個原子灣嘅老婆。係啦，合演為有日本沉沒嘅郭宣總嘅。呢套電影導演亦都犀利啦，導演咧係會有大阪8一餐嘅梁德森，片名2隻字，食字啊！溫泉啊！係發溫個溫啊！完全睇完嗰種感覺真係入咗一個溫泉一樣嘅戲院，套片發溫一樣嘅真係。完全唔知賣乜嘢，人哋係講乜兩代性感女神墮落詭異之謎啊！睇個吹喇係睇呢一個催眠前鋒嘅時候，咁啊如何？好好笑嘅真係，正到嘔號啊！簡直係套片入場睇更加嘔號嘅，絕對啊！甚至可以值得挑戰一下。嗱，如果唔想挑戰咧，跟住介紹呢一套片係更加值得你去挑戰嘅呢套電影。呢套電影咧演員組合咧已經可以話咧，真係一個犀利嚟嘅。我哋要先嚟介紹一下啦，即係人哋係應節電影嚟嘅，不能否認啊！我先嚟睇下呢套電影咧，係叫做2013年嘅呢個母親節嘅呢個情片嚟㗎。2013母親節溫情電影，但係呢套片係4年前已經拍完㗎啦，所以只係溫情獻世嘅啫。好啦，我哋睇睇啦。演員係啦，導演方面咧係有呢個白髮女同埋故城別戀嘅陳麗英。咁啊，演員組合方面咧係有唔湯唔水嘅黃淑儀咧，再加上絕標嘅黃翠如㗎。你仲有兩個唔知係乜嘢嘅，係咪啲狗名嚟？係啊，丁丁同 Slowly 啊。原名妙狗人心。
咁闖咗4年，當然要改個另一個名嚟到獻世啦。媽媽我愛你。喂，其實都唔係唔知乜要改名嘅，即係近呢幾年咧入咗啲狗片咧，都係唔係好收得，咁你改翻個名先得㗎啦。但係睇翻呢個電影其實望落啲感覺真海闊似90年代㗎係。 80、90年代去適合啲。係啊，即係呢個電影創咗咁耐嚟獻世啊，果然係即係驕陽嘅遺物嚟嘅係。即係當呢個咧雙子神偷自己拍唔成嘅時候，就先嚟呢一套咁嘅嘢啊，非常之得人驚嘅一套。媽媽我愛你啊，即係母親節帶媽媽去睇唔知有乜結果出嚟。呢套電影獨家喺咧 UA Mega 只有40個位嘅4院去到獻世嘅係，大家係如果要觀看係需要爭取機會㗎，可能就一票難求啊！我亦都曾經問過院線嘅負責人，院線負責人都話唔明點解呢套片要上戲院啊！呢個唔係啊！呢個真係一個非常之歡樂嘅一個情節啦啊！咁啊嗱，另外值得留意嘅話咧，仲有2套電影係唔知點解繼續褪期㗎。一套叫《英超有情人》嘅電影咧，係由5月30開始褪到落去6月20㗎，係英超完咗都仲未上，係到下一個英超開鑼都未上咧，係應該機會好大嘅。另一套咧就係呢個尼哥傑曼嘅《友情佈局》㗎，係。你哋呢兩套係出生入死兄弟。係啊，係同病相憐嘅姊妹嚟嘅係。因為上年大隻褪到依家。不停咁褪落去啊！褪極都一齊褪嗰張就係。即係一齊褪落去真係好犀利啊！呢啲片真係冇啊！係咪2個億一齊上先可以咧？唔緊要啦，因為其實當咧天機已經泄露咗天機將會喺6月上嘅時候，所以好有啲期待啊！呢度天機係天機一點。富山春中圖，富山春居圖，你睇下富山春居圖嗰隻電影睇到先算啦，細到嘔好啊！真係完全就見到天機，仲要喺 PCW 賣嘅宣傳品嚟嘅添，算啦。嗱，咁講到呢一度咧，今晚影畫清餐咧時間差唔多啦，下星期同樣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啦，講一聲拜拜，拜拜。